我出晒㗎啦。你冇呃我係話。你要乜賺啊？冇點賺㗎。Very good. Say more, come on 呀。Okay, actually, let's start. First of all, introduce yourself. Can you record his voice on? Take your point. You can always plan to get Speak 台山。Speak 台山。唔使乜，佢有個乜大家好，我名係 Lily Gan，美國ABC 即係美國出世嘅華人。啱喺完嗰套戲咧，感覺咧要咧調色回係咁，就是講話日本都佔領中國歷史咧時候唔一情況，不過咧外省人過來美國生活。梅佬亦講句就是話，我去上即係好大嘅城市外山咧，就一個禮拜唔出個門口，因為咧日本都拗來。我哋準備咧，都為生人家庭基本咧要任冚麻風回買呢個之類嘅啦。我哋起碼唔會話叫人餓點，但係向一黑人武器咧，唔會向人呢個叫時咧過去呢個路咧就咧上台。黑人頭先我哋叫過濾棍咧，時間唔係。你以前有冇翻過去山灣過啊90年代嘅歷史度翻過去，對近年歷史都係2004年歷史翻過去。原因翻去就拜祭阿爺，因為都翻順個安款啦。呢個路程發生翻去拜爺歷史了解嘅，可能用呢啲朋友唔翻去傾開講。而佢有冇壓頓對翻去灣啊？喺情況嘅嗰時好難講，有冇暫時未有呢個壓頓。而佢有機會嘅話，我翻去都睇上星期嘅地方去灣下啦。因為為室我叫外山，外空行嘅，沿岸短嘅，但係唔係撈呢嘅。你有咁嘅翻去一路，但係佢有機會可能翻去挨日翻到要挨幾日變化先啊。而有機會歡迎你再翻去家鄉而想灣下。我哋梗係有啦，到翻到經緯。即係都會係華僑啊嘛，華僑族人啊嘛，梗係有份去嘅人家人，家人啲環境幾好啊。係啦，都聽神跡嘅地方喎，梗係有我去到街下啦。有兩間，唔係幾好，然後咧我之後以後冇水好啦，唔得啦。係，好，我哋睇下。